個手術其實個過程咧，需要都係10分鐘可以做到一個眼睛嘅手術。咁20分鐘咧就可以改變到你一生。我係香港嚟嘅，今日我嚟一個手術咧，就係消除我嗰個白內障啦，就係改善我嗰個近視同埋嗰個老花嘅。我本身係一個退休嘅公務員，戴眼鏡我覺得唔方便啦。例如做運動啊，或者係睇書啊、動啊、靜啊，都需要有個眼鏡去幫我。咁好多程度上咧，我覺得就係有一種累贅。因為咧就係我本身個女女咧就喺呢度做嗰個手術嘅，係消除嗰個近視嘅。手術後咧，我覺得相當成功。咁啊，佢就相當之開心啦。同埋我唔覺得佢手術後有咩唔好嘅影響咯。所以我好相信呢個醫院咧，將會俾到我一個好好嘅手術，成功嘅手術。其實個過程就我覺得好流暢，我感覺到咧就係所有嗰啲醫護人員咧都嗰個好專業嘅，咁啊令到我哋咧覺得好似即係唔需要擔心，就冇咗嗰種恐懼嘅感覺。通常做手術嘅時候咧會有擔心㗎嘛，將會點樣咧，發生咩事咧咁樣。原來我又冇咁嘅感覺喎，咁我就即係都好感恩啦，即係做到呢次手術嘅。咁其實我最大感覺就係覺得咧個手術其實個過程咧需要都係10分鐘可以做到一個眼睛嘅手術。咁20分鐘咧就可以改變到你一生，即係改變到我一生先啦。咁啊點解咧？我戴咗幾10年眼鏡啊嘛，你做好多嘢咧，做運動啊，以前啊所有嘢去街啊睇書啊，你唔戴眼鏡唔方便啊嘛，根本你唔敢出街啊嘛。如果你唔戴眼鏡，我其實今朝咧我出街咧，我唔戴眼鏡出街，覺得冇問題。咁你覺得好舒服啊嘛，呢個感覺，即係好似唔同一樣，好似唔一樣嘅人生啊真係。